從前喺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，有個好靚嘅小村莊，叫做星光村。呢個村莊特別之處就係每晚天黑之後，啲星星都會特別光，好似一粒粒鑽石咁，閃下閃下，照亮成個村莊。星光村入面住咗好多可愛嘅小動物，有活潑嘅小兔仔，勤力嘅小松鼠，仲有成日唱歌嘅小鳥。但係今日我哋要講嘅故事主角係一隻好特別嘅小貓咪，佢叫做棉花糖。棉花糖呢，佢唔係普通嘅貓咪，佢全身毛茸茸、白雪雪，真係好似一嚿嚿棉花糖咁。佢有一對藍色嘅大眼睛，好似兩粒閃亮嘅藍寶石。棉花糖最鍾意做嘅事就係每晚食完飯都會靜靜咁坐喺屋企嘅窗邊，望住外面嘅星空發呆。佢成日都諗，呢啲星星點解會咁光㗎呢？佢哋係咪有啲魔法㗎？有一晚，棉花糖又坐喺窗邊望星星。突然間，佢見到有一粒星星比平時任何一粒都光，而且仲閃下閃下咁跌落嚟。哇！棉花糖嚇咗一跳，但係又覺得好興奮。佢即刻跳落地下，跑出屋企，想去睇下嗰粒星星跌咗去邊。棉花糖跑啊跑，跑過咗小溪，穿過咗花叢，終於嚟到咗村莊後面嘅一片大草地。喺草地嘅正中間，佢見到一個好細好細嘅光點，閃下閃下。棉花糖小心翼翼咁行埋去，發現原來係一粒好細粒嘅星星。佢跌咗落嚟之後，冇咗平時喺天上嗰種好大好光嘅樣，反而變得好似一粒發光嘅小石仔咁。喂，小星星，你冇事嗎？棉花糖輕輕咁問。小星星好似聽到佢講嘢咁，閃咗兩下，好似喺度答佢：我冇事，不過我好想返屋企。棉花糖見到小星星咁可憐，就決定幫佢。但係點樣先可以幫一粒星星返上天呢？棉花糖諗咗好耐，佢諗起村長婆婆成日講，只要真心許願，願望就會實現。於是棉花糖就合埋眼，好誠心咁許咗個願，希望小星星可以返到佢嘅屋企。佢許完願之後，小星星突然間發出更亮嘅光芒，然後慢慢咁浮咗上嚟，越浮越高，越浮越高，最後變返做天上嗰粒最光最亮嘅星星。棉花糖望住小星星返咗屋企，心入面覺得好開心。從此之後，棉花糖每晚都會繼續坐喺窗邊望星星。佢知道，只要有愛同埋希望，任何困難都可以解決。而星光村嘅夜晚，亦都因為棉花糖嘅善良，變得更加溫暖同埋充滿魔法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故事講完啦，係咪覺得好溫馨呢？希望你今晚都可以發個甜甜嘅夢，夢見自己都好似棉花糖咁，充滿愛心同埋勇氣。晚安啦，甜夢。過咗幾日，棉花糖喺草地散步嘅時候，又遇到咗另一個新朋友。呢次係一隻好細隻嘅螢火蟲，佢叫做閃閃。閃閃好似好唔開心咁，一邊飛一邊嘆氣。棉花糖行埋去問閃閃：你做咩事咁唔開心啊？閃閃停喺一朵花上面，細細聲咁話：棉花糖，我嘅小燈籠好似唔係幾靈咁，時亮時唔亮，我驚今晚幫唔到大家照路啊！棉花糖諗返起上次幫小星星嘅經歷，佢溫柔咁對閃閃講：唔使驚，閃閃。或者你只係太攰啦，不如你先休息下，我陪你一齊等天黑啦。於是
棉花糖就同閃閃一齊喺花叢入面休息。棉花糖仲講咗好多有趣嘅故事俾閃閃聽，講佢點樣喺村莊入面玩，講佢見過嘅奇妙事物。閃閃聽住聽住，慢慢就放鬆咗落嚟。當太陽落山，月亮升起嘅時候，奇蹟發生啦！閃閃嘅小燈籠突然間發出咗好溫暖、好穩定嘅光芒。閃閃好興奮咁飛嚟飛去。棉花糖，你睇下，我嘅燈籠亮反啦，而且仲比以前更亮添。棉花糖笑住話：太好啦！原來有時候我哋只需要一點點陪伴同埋休息，就可以重新出發。嗰晚，閃閃同佢嘅螢火蟲朋友一齊喺星光村嘅小徑上面飛舞，為晚歸嘅小動物照亮返屋企嘅路。而棉花糖就靜靜咁坐喺草地上，睇住呢一幕，心入面充滿咗溫暖。佢明白到，無論係天上嘅星星，定係地上嘅螢火蟲，每一份光芒都有佢嘅價值。而最重要嘅，係我哋可以互相扶持，互相照亮。小朋友，故事到呢度真係要結束啦。希望你學識好似棉花糖咁，用愛心去對待身邊嘅每一個人，每一件事。而家，請你合埋眼，慢慢咁呼吸，感受嗰份寧靜同埋溫暖。聽日又會係充滿希望嘅一日。晚安，做個好夢。喺星光村，每日都有好多有趣嘅事發生。小兔仔會喺草地上面追逐蝴蝶，小松鼠會忙住收藏佢哋嘅果實，而小鳥們就喺樹上唱住甜美嘅歌。棉花糖呢？除咗望星星，佢仲好鍾意喺村莊入面散步，同唔同嘅小動物打招呼。佢嘅毛髮好柔軟，好多時小動物都會走過嚟輕輕咁摸下佢，覺得好舒服。有一日，棉花糖散步到村莊邊緣嘅彩虹河。彩虹河之所以叫彩虹河，係因為每當陽光照落去河水上面，河面就會閃爍住七彩繽紛嘅光芒，好似一條流動嘅彩虹咁。棉花糖好鍾意坐喺河邊，睇住啲魚仔喺水入面游嚟游去，有時仲會見到啲小鴨仔喺度玩水。正當棉花糖享受緊呢個寧靜嘅下午，佢聽到一陣好細聲嘅烏燕聲。佢好奇咁行埋去，發現原來係一隻好細隻嘅小青蛙，叫做呱呱。呱呱平時係村莊入面最開心、最鍾意唱歌嘅小動物之一，但係今日佢個樣好愁，仲流緊眼淚。呱呱，你做咩事咁唔開心啊？棉花糖輕輕咁問。呱呱抽泣住話：棉花糖，我唔見咗我最鍾意嘅荷葉啦。嗰塊荷葉係我婆婆送俾我嘅，上面仲有我婆婆親手繡嘅一朵小花。冇咗佢，我今晚點樣喺河上面跳舞俾大家睇啊？原來每逢月圓之夜，呱呱都會喺佢最鍾意嘅荷葉上面跳舞，為村莊嘅小動物帶嚟歡樂。而今晚正正就係月圓之夜。棉花糖聽完之後，即刻安慰呱呱：唔使驚，呱呱，我哋一齊去揾啦。星光村咁大，總會揾到嘅。於是棉花糖就同呱呱一齊沿住彩虹河邊開始尋找。佢哋先去咗河嘅上游，嗰度有好多又高又大嘅蘆葦草。棉花糖用佢靈敏嘅鼻子喺蘆葦草叢入面湊嚟湊去，希望可以聞到荷葉嘅氣味。呱呱就用佢嘅大眼睛仔細咁睇住每一塊漂浮喺水面嘅葉子。佢哋揾咗好耐，都冇揾到。呱呱開始覺得好沮喪，佢話：棉花糖，
可能我哋揾唔到啦，我今晚跳唔到舞俾大家睇啦。棉花糖見到呱呱咁灰心，就諗起村長婆婆講過嘅嘢：當你覺得最困難嘅時候，就係考驗你嘅耐心同埋智慧嘅時候。棉花糖望住彩虹河，突然間佢有個諗法，佢對呱呱講：呱呱，你記唔記得你塊荷葉有咩特別嘅地方啊？呱呱諗咗諗，話：上面有我婆婆繡嘅一朵小花，係紅色嘅。棉花糖點點頭，然後佢就叫呱呱跳上佢嘅背脊。棉花糖慢慢咁行到河邊，然後輕輕咁跳咗落水。佢唔係游水，而係用佢嘅爪仔輕輕咁撥開水面嘅浮萍同埋其他葉子。佢知道，如果荷葉跌咗落水，好大機會會被水流帶到下游。佢哋順住水流，慢慢咁向下游飄。棉花糖一路飄，一路仔細咁留意住河面。呱呱就坐喺棉花糖背脊上面，緊張咁望住四周圍。突然間，呱呱大叫一聲：棉花糖，你睇，係咪嗰塊啊？棉花糖望過去，喺一塊大石頭後面，真係有一塊荷葉，上面有一朵細細嘅紅色小花。雖然塊荷葉有少少濕咗，但係依然好完整。係啊，係我塊荷葉吧！呱呱興奮到即刻跳咗落去，抱住佢塊荷葉，開心到眼淚都流埋出嚟。佢多謝咗棉花糖好多次，然後就急急腳咁返屋企，準備今晚嘅月圓之夜跳舞。棉花糖睇住呱呱開心咁走咗，心入面都覺得好滿足。佢知道幫助朋友係一件好快樂嘅事。嗰晚，星光村嘅小動物們都聚晒喺彩虹河邊，睇住呱呱喺佢嘅荷葉上面跳舞。呱呱跳得特別起勁，因為佢知道呢塊荷葉唔單止係婆婆嘅愛，仲有棉花糖嘅友誼同埋幫助。棉花糖坐喺河邊，望住天上嘅月亮同星星，再望下河面上面跳舞嘅呱呱，心入面暖粒粒。佢知道星光村嘅每一個夜晚都充滿住愛同埋奇蹟，而佢小貓棉花糖好開心可以成為呢個奇蹟嘅一部分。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希望你鍾意棉花糖嘅新冒險。記住，無論遇到咩困難，只要有愛心、有耐心，同埋有朋友嘅幫助，就一定可以解決。而家，請你慢慢咁合埋眼，感受下星光村嘅溫暖同埋寧靜。願你今晚有個甜甜嘅夢，夢見自己都係一個充滿愛心同埋勇氣嘅小英雄。晚安啦，甜夢。星光村嘅生活總係咁豐富多彩。有一日，棉花糖去咗村莊入面最茂密嘅橡樹林散步。嗰度嘅樹木都好老、好高大，樹葉密到連太陽光都好難射入嚟。但係嗰度有一種特別嘅安靜，令人覺得好舒服。棉花糖行到一棵特別大嘅橡樹下面，見到佢嘅好朋友小松鼠琪琪。琪琪平時係村入面最勤力嘅，成日都見到佢搬住果實跑嚟跑去。但係今日，琪琪竟然坐喺樹根上面，對住一堆果實發愁。琪琪，你做咩事唔搬果實返屋企啊？棉花糖行埋去問。琪琪指住其中一粒特別大、發住淡淡金光嘅果實，話：棉花糖，你睇下呢粒果實。呢粒係我今日喺森林深處揾到嘅智慧果。傳說中，只要將呢粒果實種喺村莊嘅中心，星光村就會永遠充滿智慧同埋和平。但係呢粒果實好重，
我一個人搬唔喐啊！棉花糖睇住嗰粒金燦燦嘅智慧果，心諗咁重要嘅嘢，我一定要幫琪琪。琪琪唔使驚，我哋一齊搬啦！棉花糖提議。琪琪搖搖頭話：我試過啦，兩個人都未必搬得喐，因為呢粒果實有一種魔法，佢需要大家嘅合力先可以搬得走。棉花糖諗咗諗，話：咁我哋去叫埋其他朋友一齊幫手啦。於是棉花糖同琪琪分頭行事。棉花糖去咗揾小兔仔同埋小鳥，而琪琪就去咗揾其他松鼠朋友。好快，大家都聚晒喺大橡樹下面，大家一齊用力，一、二、三。棉花糖大聲指揮，小兔仔用佢哋強壯嘅後腿推，小松鼠用手拉，小鳥們就喺上面用嘴仔銜住果實嘅梗。雖然大家都很努力，但係智慧果依然紋絲不動。棉花糖心諗，係咪仲欠啲咩呢？佢突然間想起村長婆婆講過，真正嘅力量唔係嚟自肌肉，而係嚟自心靈嘅團結。棉花糖對大家講：大家停一停，我哋唔好只係用力，我哋要心入面諗住同一個目標，諗住星光村嘅美好，諗住我哋對呢個村莊嘅愛。大家聽完之後都靜咗落嚟，閉上眼睛，心入面默默咁祈禱。然後棉花糖再次喊口號：一、二、三，起！奇蹟發生啦！智慧果突然間變得好輕好輕，好似一嚿雲咁。大家輕而易舉咁就將佢搬到咗村莊嘅廣場中心。當智慧果被種入泥土嘅那一刻，成個星光村都發出咗溫暖嘅金光。大家感受到一種前所未有嘅平靜同埋快樂。琪琪感激咁對大家講：多謝大家，如果冇咗你哋，我一個人係永遠都做唔到嘅。棉花糖笑住話：呢個就係我哋星光村嘅精神啊！只要大家團結一致，冇嘢係做唔到嘅。嗰晚，大家喺廣場中心慶祝，唱住歌，跳住舞。棉花糖靜靜咁坐喺一邊，睇住大家開心嘅樣，心入面充滿咗幸福。佢知道星光村唔單止係一個住嘅地方，更加係一個充滿愛同埋希望嘅大家庭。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日